係啦，呢度係桑傑嗰度啦，咁樣咁佢裏頭又係有個咁嘅 jetty 嘅嘢啦，咁又係有個海灘，咁我行出去出邊釣魚添。係啦，而家呢個就係個 pier 嗰度啦，然後前面係釣魚。係啦，有咁嘅長廊可以行去海出少少嘅地方。係啦，呢度就係桑基嘅桑傑嗰度咧，又有個 jetty。係啦，澳洲就好 common 咧，有人玩呢滑翔降傘啊咁樣，澳洲又好 common 嗰啲咁嘅海灘咁樣，咁啊啲人中意坐喺度野餐咁樣。嗱，對面通常有啲咁嘅咖啡啊咁樣，有啲 fish and chips 賣啦咁樣。係啦，呢度有人玩呢啲咁嘅係啦 scooter， 同埋有啲人有放狗啊咁樣。